出去食嘅話要幾百蚊一煲，個個都話好好味。芥菜鹹豬骨煲，首先準備一啲芥菜、燒豬骨、一隻皮蛋同埋薑。芥菜咧唔好太大塊，將佢切成啲細塊細塊嘅。如果太大咧，可以搣開佢咁樣，咁佢就會更加容易入味。好，首先我哋煎香咗啲燒豬骨先。喺燒豬骨嘅時候咧，放一片薑，因為芥菜好寒涼，一定要放薑。將我哋提前準備嘅皮蛋一齊放落去一齊煎，之後壓地，煎咗啲燒豬骨同埋皮蛋都有少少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滾水，一定要係滾水放落去。咁樣個湯咧就好甜㗎。吸蓋，煲3分鐘。3分鐘之後開蓋，因為佢個湯咧，佢咁樣滾咧係好容易變白色㗎，白色嗰啲湯就特別甜。咁呢個時候就落菜啦。其實芥菜都好易熟嘅，基本上佢熟咧就差唔多㗎啦。壓落去，你睇落去好似好多咁，其實佢就煲起佢其實就唔會好多嘅。冬天打邊爐嘅芥菜豬骨煲其實就係差唔多。好，繼續冚蓋。見到啲菜咧，基本上變成綠色咧，我哋就可以開蓋調味啦。我基本上都熟㗎啦。落少少鹽，記得只需要少少，因為佢嗰啲骨咧係有少鹹，落少少鹽。少少味精。重點嚟啦！如果你屋企有豬油咧，俾1羹豬油，咁樣個湯咧真係會香好多嘅。因為芥菜係好吸油嘅，你唔夠油嘅話咧，佢會好唔好味嘅。加咗豬油之後咧，等啲豬油溶晒咧，咁就可以出鑊㗎啦，就可以食啦。芥菜鹹豬骨煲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〜